呢個要點起。指路牌，我將啲路搭翻齊，係咪？而家啲路散開咗，再搭過。不過俾發現有啲難對正，要搭幾多個啊？搭4個，係咪搭隔籬就得噶啦？睇多次先。指路牌3個，定係可以搭側邊噶？可以咁樣搭。有啦，咁樣擺你好頭痛。喂，佢張圖係咁樣擺噶喎，你望下佢張圖係個牌喺左邊，條路喺右邊打直，俾你個牌喺左邊，條路喺右邊打直。有咩問題？一模一樣，同佢張圖，你唔可以有強迫症。